大家好，我係蘇菲的個日日常主持人 Sophie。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香港でなる日常 Sophie です。今集咧就介紹啱啱喺日本上緊畫嘅《命案》。2025年6月1號邀請咗編劇嘅李春輝 Melvin Lee 同埋演員嘅陳湛文 Peter Chan 開咗一個座談會嘅。咁當時個主持咧係彭秀慧 Kieran Pan。咁啊 Kieran 本身咧係演員啦、導演啦、編劇啦。咁佢第一部執導嘅電影29+1咧就嚟咗大阪亞洲電影節啦，同埋憑住呢部戲咧就第37屆香港電影金像獎咧最佳導演同埋最佳編劇提名，攞到新晉導演獎嘅。第二部戲嘅阿媽有咗第二個咧就捧咗 Mirror 嘅姜濤同埋劉燕婷嘅。編劇個李春輝咧就同鄭保瑞導演合作過好多次嘅，所以咧同我哋分享咗同鄭保瑞導演合作嘅經歷嘅。Peter 嘅演技咧睇咗呢部戲嘅朋友咧已經知道啦，係咪？睇下佢平時個 nice 法係去到幾多？呢個 talk show 咧係呢本劇本集嘅分享會嚟嘅。如果想有劇本集嘅日文版呢，喺 SNS 多啲出聲，咁啊或者有揀日本出版社買翻版權翻嚟出翻本日文版咯噃。好啦，大家睇睇分享會啦。咁啊，好開心今日就係邀請到命案嘅其中一個編劇春輝 Melvin， 我成日都叫你 Melvin 啊 ，Melvin 啊，係啊。我依家先知佢英文。係咩？係啊，點啊？係同埋陳湛文都係其中一位好重要嘅角色啦，歡迎晒，歡迎晒，歡迎晒。嗱，我強調咧，呢本書就算買1000萬本咧，我都冇利益嘅。我今日所有嘢咧都係真心話嚟嘅。呢個封面係真係靚嘅，有兩個封面嘅，呢個係專登揾人畫嘅。連阿鄭保瑞見到都話：哇，呢個封面好靚啊！咁樣講嘅。就貴少少，如果大家想要個靚封面嘅就。所以其實我哋自己做僆仔編劇嘅時候咧，其實好恨見到呢劇本集，因為就睇人哋點寫劇本啊。但係香港係冇呢個文化嘅，反而荷里活嗰啲劇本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學寫劇本啊，其實網上面佢哋係公開晒任大家睇嘅。我覺得香港慢慢越嚟越多劇本咧出咧係好幫到啲學生嘅咯，會係。但係去到電影咧，真係可以講係未見過電影劇本，直頭未見過，除非你去拍，但係你都要主角先攞到成分喎。即係做一場戲，你得嗰場戲，所以見到香港電影劇本其實係幾咁珍貴。係啊，所以就算我做咗編劇之後咧，嗱，我第一份可能擁有，因為其實要解釋呢樣嘢係，你哋睇嗰個版本咧，其實已經剪完出嚟嘅版本嚟㗎啦。剪完出嚟咧，其實我哋會照個熒光幕寫個劇本出嚟嘅，嗰個已經係拍完出嚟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攞去現場拍嗰個咧，其實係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現場演員可能演員可能會講唔同嘢啦，導演唔同演繹啦。咁但係我真係擁有第一份劇本，即係真係現場攞去拍嘅劇本咧，係 PTU 嘅同步啊！嗰份其實點解我有咧？嗰時我幫鄭保瑞銀河影像搞緊意外，咁佢哋就拍緊同步。咁每晚咧，佢哋拍完翻嚟嘅啲 crew 咧係會亂咁劈啲劇本噶嘛。其實我每晚就喺度偷，每晚都喺度偷啲 crew 嘅劇本，咁湊齊咗份遊覽海嘅劇本。其實係靠咁樣湊齊嘅。哇！即係要執嗰啲現場嗰啲劈埋一邊，嗰啲拍完嗰啲巢晒，嗰啲污糟晒嗰啲。係啊，所以好珍貴嘅，其實擁有香港即係電影嘅劇本係喺嗰個年代係啊。其實嗱，我開始幫手嘅時候咧，應該係13年。其實乃海就係跟蹤之後就已經開始度㗎啦，即係應該05、07就開始度呢個故仔㗎啦。我聽翻咧就佢同健兒開始有故事啦，就08年第一次有人聽到有呢個 concept 嘅，即係比較完整呢個 concept。我接手嘅時候係13年，咁13年我接手嘅時候咧，嗱大家真係見識下銀河影像，因為成日都話銀河影像咧係冇劇本開工㗎嘛。嗱，但係呢樣咧，其實因為佢哋第一，其實因為佢哋堅持到最後一刻，唔係佢哋真係懶寫劇本，係佢哋真係要度到最尾嗰一刻。我話俾你聽最誇張，嗰部戲後尾冇拍成嘅，但係都開咗幾組。10點 shoot，我係幫佢哋寫到9點8，即係朝頭早10點 shoot 寫到9點8，跟住飛的去現場嘅，即係佢哋係堅持到咁誇張嘅。咁但係佢哋係咩咧？佢哋一定有個好完整嘅分場，其實佢哋知道晒喺晒佢哋肚入邊㗎啦。咁例如好似命案，我接手嘅時候嗱，呢啲真係唔知邊個大家有冇興趣做編劇啦。其實一個大概90分鐘嘅劇本咧，
係大概係28,000字到33,000字之間咁長嘅。咁大概係睇呢個格式啦，大概係90零頁紙啦。其實當我接手嘅時候，乃海已經俾咗個22頁嘅分場我，即係其實差唔多係1/3到4嘅一個劇本嘅。但係乃海俾我嘅時候就同我講，唔好意思，得個好粗嘅分場啫。哇！我從來未見過咁長嘅分場，所以其實我接手嘅時候係13年，但係聽聞08年嘅時候已經有一個 concept 㗎啦。咁我想問，當你揸住嗰22頁嘅分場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咪已經幾個最重要嗰3個男人幾個男人嘅人物角色係咪都出現晒㗎？其實係出現晒嘅嗱，咁呢個其實好關湛文事嘅，最主要可能改動咗，其實應該都有而家個版本，即係個朗啊，有而家個版本嘅70%嘅。其實最主要係個 ending 同埋湛文個角色係改變咗嘅，係啊。咁有興趣想知道係最早係點樣嘅喎？即係因為我哋而家睇咗係電影嘅版本啦，最早嗰文本上又係點嘅咧？我哋使唔使請湛文講下而家個角色？文本應該佢知唔知啊？佢唔知。佢唔知講，你冇見過舊版㗎？係啊。咩啊？嗱，佢哋最初揾我嗰陣時咧，就真係你係鄭保瑞啦，佢係游乃海啦，咁我就坐喺側邊，跟住就聽佢哋口述故事嘅啫。好聽嘅話，喂，咁當然係好聽啦，講得。咁但係咪聽咯？即係聽到我係一個serial killer 咁樣啦，跟住就到總言之，去到最尾咧，我就都係敵唔過呢一個就要jail 咗嘅咁樣啦。咁樣即係其實個 flow 相對簡單，就話一落雨咧你就嚟咗㗎啦，咁樣嘅嘢係啦，大概得呢啲 clue 嘅呀，咁咯，係啊，咁我其實嗰刻無論佢講咩，你都係會岌頭，我做咁係啦，嗱大家記住嗰陣時係21年，即係疫情爆發咗大概大半年左右，係啦，咁我記得我上去銀河見佢哋嗰陣時係咪5月定6月？跟住佢哋7月8月就開拍㗎啦，係啦。咁嗰陣時，因為我又要叫做盡量維持身體，咁我喺主題公園嗰度做咗一陣㗎嘛，我就一知道有啊，真係揾我，即刻辭職咯，係啊，即係辭職咗去做拍咯。咁所以唔係原因嘅，係啊，跟住所以其實我聽嘅線脈絡咧，或者嗰啲點子咧唔算好多，但係佢哋就講到繪形繪聲咁樣㗎啦，當然就咁梗係拍啊！嗰套係我第2套戲啫嘛，即係計我第1套3套之後，嗰套先至係我正式第2套。嗰套係早過飯戲，早過 RT9。係啊，OK。梗係真正嘅掠飯影，我就辭職拍咯。其實咧，成日都大家都覺得疫情啊嗰啲好唔好，但係其實命案開得成咧係同疫情有關嘅，因為其實我哋13年嘅時候咧已經有完整劇本㗎啦。咁但係因為好多投資嘅問題啦，亦都試過想送審啊各樣咧，其實一路個劇本擺咗喺度冇開。但係其實喺到疫情嘅時候，因為真係大家都冇公開，咁杜生就話有冇劇本寫好咗喺度嘅，不如我哋而家就喺呢個情況嗱聲開部戲，等大家又公開啦。咁所以其實即係命案可以拍得成，都係因為杜生呢個建議。咁同埋呢個應該都公開講嘅，其實命案最初係乃海嘅第2套劇本嚟嘅，係乃海自己導演嘅，本來係啦。咁後尾亦都因為要臨時咁樣拍，就揾鄭保瑞加入。咁其實鄭保瑞嘅加入咧，其實都令劇本改變咗好多嘢嘅，即係唔係嗱大朗係冇變嘅，但係因為我其實後尾遇到好多睇過命案嘅人，都話都好得意喎，又有搞笑，又有驚慄。其實好多驚慄嘅嘢咧，都係因為我哋知道鄭保瑞嘅加入。嗱呢個都係我唔知你想唔想做編劇啦。其實呢個乃海成日都係教嘅，你其實係要創作一啲嘢俾個導演去發揮。其實好多驚慄嘅元素咧，都係因為鄭保瑞。我哋要慢慢咁樣滲入去嘅，反而你覺得好笑嗰啲嘢咧，其實就因為我同乃海原本定位咧，其實呢個係一個勵志小品嚟㗎，係啦，即係本來啲嘢係傻氣啲，因為又等乃海容易 handle 啲。咁呢個就係13年嗰個版本啦。咁嗱，講翻湛文啊，第二個問題，其實本來喺13年嘅版本咧，哇，你係第2男主角嚟㗎，你係大魔頭嚟㗎，因為個 ending 完全唔係咁㗎啦。OK。不如問下現場觀眾，同阿家棟哥對決咁樣爭少少，我睇下大家記唔記得。而家個 ending 係點？大家記唔記得？個 ending 喺邊度發生？記唔記得？係啦，而家喺天台發生啊嘛。
其實原本個 ending 咧唔喺天台發生嘅。嗱，我其實有片嘅，如果大家想睇，但係好似大家都記得就唔睇啦。其實你諗下，而家家棟講嘅對白咧，你係唔需要揾個玄學家，你其實揾個條理殺人啊，呢個火點原來係人類最大悲劇啦。呢啲對白如果唔係呢個鬼上身嘅家棟講，應該係邊個講嘅？咪就佢講咯。其實原本第一個版本命案嘅 ending， 其實而家咪有一場妓女同佢兩個喺度互片嘅，其實個原本嘅 ending 係嗰度㗎。即係發生喺係啦，阿思思嗰個冇錯啦，嗰度。係啦，其實就係呢個阿 Lockman 要嚟救阿思思，但係呢個大魔頭就喺度煽動佢，你殺人啦，嗰個先係你嘅命運啊，係發生喺嗰度。跟住呢個老差骨就嚟開槍收科嘅。咁但係嗱，點解咁樣改咗咧？其實第一，我哋13年嗰版咧，我哋都覺得嗰個劇嗰個結局係平凡嘅。坦白講，即係我哋叫唔夠特別啦，唔夠突出啦。咁所以我哋都諗過改，但係又覺得可能賴海會自 handle 嘅，因為而家好難畫㗎嘛。坦白講係啊。咁但係杜生嗰陣時都建議我哋咧，佢都話其實你個劇本個結尾係應該行翻件同玄學有關嘅事。咁於是咧，我讀咗兩條橋俾杜生嘅，因為我係另外嘅玄學擔當啦，簡單啲嚟講係啦。咁第一個諗法咧就係因為就可能想度阿 Lockman 咧喺某一日某個時辰咧係最容易瀨嘢嘅，於是就度咗個跳時空。因為我發現咧，原來中國咧其實咁大咧，大概係一個時區嘅啫。原來你去到中國邊境咧，一過境咧係會跳咗4個鐘嘅嗰個時區啊！我唔記得喺邊個位啦。咁其實本來一來度過咁嘅 ending 啦，咁係咪跳時空啊？千方百計要去嗰度，但係就遇到好多災難啦。咁一來覺得甩咗通啦，二來當然亦都冇嗰個 budget 啦，係咪？同埋因為鄭保瑞都覺得個戲應該喺天台發生，即係佢拍嘅時候，佢好強烈覺得天台有啲嘢係未完，佢覺得個 ending 應該搬翻去嗰度做，同埋應該係圓翻佢阿 Lockman 同喺大師嘅關係度。咁就因為呢啲好多嘅決定，促成咗呢個結局嘅誕生咯，就搬咗去，亦都變咗喺家棟身上，係佢哋兩個鬥殺阿老差骨咁樣咯。我有冇得問一問兩位都係從事編劇嘅工作啦，點樣去判斷覺得自己編到啲嘢，如果好平凡喎，即係冇你自己寫自己嘢，或者自己寫出嚟嘅總有盲點噶嘛，但係點樣去判斷自己寫出嚟嘅嘢係平凡定係超凡咧？呢個我覺得好難喎。先啦，係啦。我認真諗緊，蘇輝你答先。我就好簡單嘅啫喎，因為我睇下有冇坊間有出現過嘅就叫。唔係我寫作嘅命，我條命唔好，但我寫作嘅命好。我好彩咧係我識咗好多勁人嘅，我哋咪會即係我咪會懟俾賴海啦。喂，賴海得唔得啊？呢條橋編劇嘅收入係真係唔好嘅。咁所以好多編劇嘅處理方法咧，會有啲人可能會簽2-3部戲同時搞，就呢邊忙就拖另一部，跟住呢部忙啦就拖另一部啦。真話係咁嘅，我自己就唔中意嘅，即係我希望可以專心做一部戲。咁於是咧，我係會經營其他副業，即係啲冇咁需要我自己咁多 attention 嘅副業。例如我以前會幫港台搞 documentary 啦，我會做翻譯啦。咁我一份最搭水嘅副業咧，就係我其實係幫一個，算啦，你睇本書都睇到嘅。其實我係幫楊天命處理佢嘅文字工作嘅，即係我幫楊天命打咗5年工嘅，佢好錫我嘅其實。咁所以我嘅着數就係因為我要幫佢搞文章嗰啲嘢啊嘛。咁變咗佢收錢嗰啲算命班，佢又叫我去，跟住咁啱佢嗰排個助手又辭咗工。咁佢出 trip 要去見客，又話你得唔得閒啊？咁我又會陪埋佢去，跟住幫佢寫即係幫佢搞一大輪文章啊咁嗰啲。所以其實我係喺佢身上參加啲班，我係其實 pick up 咗好多玄學嘅嘢嘅。咁所以其實都係緣分啦，都可能因為呢個原因，即係所以賴海會揾我幫手搞命案係呢個原因咯。但係最後尾又剪走咗嘅。咁但係咧劇本集入邊係有嘅啦。大師多咗條咩線咧？感情線嗰又係另一筆嚟嘅。最主要同玄學有關嗰一筆係咩咧？嗱，而家大家記唔記得大師係去到邊個位 soft 咗㗎？去邊個位癲咗㗎？係少東揸架車撞到佢，跟住去到醫院佢就 soft 咗㗎嘛。其實以銀河影像
又點會俾你咁 predict 到一樣咁簡單嘅嘢啊？其實嗱，如果你細心睇套戲，你會發覺好多唔合理嘅地方係咩咧？有好多人物淨係出咗冇咗下文嘅。再講一次，以銀河影像嘅劇本，又點會有咁多多餘嘅人物咧？其實佢本來全部都有戲，後尾長嘅就係剪咗嘅啫。咁但係其中一個人物咧，就係呢個大師個女朋友個父母。其實本來佢撞到個頭去到醫院未傻㗎，佢正正常常㗎。佢離開嘅時候，突然間見到個細路仔傻嘅喺度除衫喺度癲嘅，個細路向跑向佢，跟住佢見到佢女朋友嘅父母追住個細路仔。原來大師當日個女朋友點解自殺死啊？係產後抑鬱，其實幫佢生咗個仔㗎。跟住個女朋友父母同佢講：係啊，呢個係你個仔嚟㗎。佢一出世就傻，醫生話佢係遺傳嘅應該。咁跟住大師話：咁即係我係傻㗎啦，遺傳俾佢。佢係嗰刻先嚇傻咗嘅。嗱，劇本就有呢場戲啦。有趣。跟住仲有大龍鳳添嘅，有大龍鳳添嘅。仲有喺邊有場大龍鳳嘅戲嘅。其實佢嗰下先嚇傻。呢個劇本就真係補戲版啊！其實我哋補戲係有嗰段戲嘅。你知唔知我嗰陣時喺現場拍咧？其實我係完全唔知道其他人嗰個 story 係點樣行。想像到。佢第一套參與，後尾第一套啊？我唔係好肯定究竟係《高海拔之戀2》啊，定係29+1？29+1嘅電影入邊啊，周秀娜嗰啲翻工嗰個噩夢後邊嗰啲上班族嗰啲 chorus， 我哋叫做 chorus 群演，佢係其中一個嘅，即係我係啦。咁我都有見到佢，同埋呢陣時畢業冇耐咯，好似就你企喺周秀娜後邊嘅前面嗰個電梯就前面係啦。咁佢都係兩個認，但係冇幾耐就已經見到佢拍阿陳果嗰套戲啦，亦都係嚇我一跳啦。陳果嚇人啊嘛！唔係講真，你真係做得好。咁但係去到命案嘅時候咧，我又覺得你又因為你已經開始建立咗你嗰種喜感，即係有種。當我再睇命案嘅時候，哇！呢個陳湛文幾好睇喎，即係有種估唔到你可以演到呢種嘅殺手，同埋咁乾淨嗰啲嘢，好乾淨，好利落嗰啲嘢，唔係，我相信其實 Lockman 都係，即係我相信你寫嘅時候一定未有 Lockman 出現啦，即係都冇呢個人。其實係柯震東嚟㗎。係冇錯，最初諗嘅時候係啦，但係因為跟住佢後尾又出事又成啦，係啊，所以係最初係柯震東嚟嘅諗，係啦。P 弟嘅經歷等等嘅有趣故事咧，留翻下一集先。今集差唔多啦，下一集見，拜拜。